裏面係咪？我哋詠春拳咧喺香港得宗師一路嘅教學發展，我哋已經去到基本上3歲到80歲都有人玩啦。我哋市民大眾，當然我哋嘅學界啦、中小學啦、大學啦。尋橋咧就係頭先嘅小鳥就第一套片，第二套學嘅咧就係尋橋。尋橋你見到啦，佢都喺度轉動，但係佢有一個中軸啊，我哋叫用個核心去轉嘅，就唔係左搖右擺。其實當你鍛鍊你嘅平衡轉動嘅時候，行路咧係會對你身體都有幫助嚇。咁頭先講嘅小念頭就係簡單講下，現代嚟講就係 2D 啦。咁呢個尋橋咧就係 3D 啦，即係我哋叫立體啲啦，因為有一個我哋叫潮面錐形，傳統講就潮面錐形嘅效果。同埋一般市面上我哋叫出面有人講我哋詠春冇腳啦，但係你見到佢哋全部咁多腳，其實係有嘅。不過我哋腳法咧，一般嚟講咧就係一個輔助形式，就唔係主攻係腳。我哋